Hello，大家好，又有新嘅勇者玩具同大家一齊玩下啦。今日要介紹嘅呢一個就係 Takara Tomy 全新嘅一個系列啦，就叫做 Toy Rise。咁佢第一彈就係勇者凱撒啦。咁我哋睇下個盒先啊。個盒呢唔係話真係好大，但係就有啲高嘅，咁所以呢，我就要 pan 俾大家望一望啦。咁佢成個盒就係咁樣啦。咁我哋望一望個盒啦。咁呢，好轉一轉過嚟呢一邊呢，就有凱撒啦，艾克斯凱撒。咁佢個跑車形態同埋個機械人嘅形態啦。咁另一邊呢，擰過嚟呢，就係佢嗰架貨櫃車 King Rotor。咁呢，因為Takara 咧，佢就有少少改動咗嘅，咁佢就變咗咧，佢就有個貨櫃車形態啦，有個基地形態啦，同埋有個類似飛行嘅形態啦。咁就陣間再講啊，關於佢呢一點。咁而後邊呢一度咧，佢個盒咧就有佢嗰個介紹啦。咁你見到佢就三個形態啦，三個形態之後呢，咁就另外呢，佢最大嘅分別呢就喺呢一度啦。咁就係佢嗰個凱撒呢，因為佢就唔係再好似以前咁樣變形呢，就將嗰個細隻嘅艾克斯凱撒呢塞落個心口嗰度，變成王者凱撒。而係咧，佢變成一個類似一個核心咁樣，就擺喺個背包裏邊喎。咁佢呢個改動究竟大家接唔接受得到呢？或者實物係點呢？陣間再講啊。咁就另外就佢就佢個機械人形態啦，同埋即係佢有個表情，有個面具可以剝落嚟咁樣啦。咁呢度就介紹呢一樣嘢啦。好，我哋唔好睇個盒啦，我哋睇個實物啦。好，咁我就校一校嗰個角度先。好，呢一架就係佢嘅貨櫃啦。佢個貨櫃個形態就係咁樣啦。當然唔少得嘅就係艾克斯凱撒嘅跑車形態啦，就係呢度啦。兩樣嘢。咁個貨櫃形態咧就係轉一個圈俾大家睇啦。嗱，其實咧你話佢係改咗好多咧，又唔係嘅。佢因為呢個貨櫃個形態咧，動畫裏邊都係差唔多係咁樣嘅。但係如果你問我唔中意或者好不滿嘅地方咧，其實係佢隻手咯。呢個一睇就知係佢隻手啦。但係佢隻手咧就好似就咁樣一個 L 型咁樣就擺咗隻手喺側邊咧就算啦，好似變都冇變過咁樣。呢一個我覺得做得都幾肉酸嘅。你話佢隻手咧，其實如果應該要諗啲方法將佢縮翻埋去呢度裏邊，咁先至係正常噶嘛。而家咁樣呢度就我覺得就有啲難睇咯。咁我自己有個折衷方法嘅，就係咧你可以反翻直隻手咧，將成隻手咧拍翻入去裏邊咧。咁樣，咁作為一架貨櫃車啦嚇，咁佢至少咁樣合理啲咯。一個大型嘅貨櫃車咁樣。咁另一個令人詬病嘅地方咧，除咗佢個核心擺喺個背包嗰度之外咧，就係佢呢個冇得變翻一個拖頭咁嘅形態，將架車拖住佢個貨櫃行走。咁呢一度我覺得好失敗。其實好簡單嘅啫嘛，呢樣嘢要做翻呢一樣嘢，點解佢唔可以跟個原著咁樣做翻佢呢？咁佢就冇得咁樣做翻。咁我覺得呢一點係非常之可惜嘅。咁但係雖然係咁講，咁我自己呢就研究咗一個折衷方法。咁我呢度介紹埋俾大家睇先啊。就要呢喐一喐佢隻手嘅。咁佢隻手呢度呢，其實佢仲有一節旋轉關節嘅。咁我點樣做呢？就睇先啊，應該係要將佢轉過嚟啦。跟住再90度轉一轉呢度，
先至拍埋嚟。咁一拍埋嚟咧，咁我之後咧，咁我咧呢度就多咗一個咁樣嘅角度啦。咁我可以調校到呢個碌嘅角度啦。點解要咁樣做咧？陣間再講。我搞埋另一邊隻手先啦。一樣啦，將隻手咁樣，然之後咧將呢度旋轉，再將佢咁樣。咁我呢度咧就多咗個角度啦，咁就大概係咁樣啦。嗱，角度點樣咧？大家自己實際玩嘅時候咧，可以慢慢調整到啱。我咁樣轉完之後咧，咁我就可以滴高少少個櫃啦，好似咁樣咁因為我呢個角度可以自己調校嘛。然之後咧，我就搞埋隻腳啦，隻腳呢度咧就個腳尖就向翻前邊啦，咁就變成一個咁樣嘅形態。好。跟住落嚟咧，我哋就要將呢個艾克斯凱撒嘅跑車咧都轉少少嘅。就係首先我哋就呢度啦，反起咗呢個之後咧，然之後咧我就想用佢兩隻手咧幫下手啦。今次真係就將佢手轉出嚟，類似咁樣啦。咁然之後咧，我就將呢個咧輕輕咁樣，好似卡住咁樣，就可以卡住咗喺架車前邊。咁就總算咧，將佢變翻做一個類似一個拖車咁樣嘅狀態咯。咁唔知大家對於呢個折衷方法接唔接受啦？咁就咁攞嚟咁樣玩下，咁樣擺下姿勢，影下相，咁我覺得都 OK 嘅。好啦，咁我哋咧而家就講咗呢個車仔先啦。個跑車。嗱，個變形好簡單嘅啫，咁我隻手我唔塞翻入去啦，反正都要變，就好簡單，就將佢呢度拍出嚟啦。咁就其實就好直白嘅，相信大家對於艾克斯嘅變形咧都唔會太陌生噶啦。跟住可以分翻開兩隻腳啦，然之後白色呢個咧可以收埋佢先，再喺個擋風玻璃嗰度咧，就屈翻個腳板出嚟啦，隻腳就搞掂啦，好簡單。隻手又一樣啦，呢兩塊反後反翻過去，將個轆咁樣轉喺後邊，咁隻手呢度就先應該係啦，咁樣調翻轉佢啦。我頭先轉一轉翻個拳頭先，係啦，就係咁樣。另外嗰邊都一樣啦。咁呢個好，跟住咧後邊呢塊板就好簡單嘅啫，反翻後邊。咁呢個可以再收埋少少啦，就咁樣。然後咧，最後就係佢個獅子頭啦。咁獅子頭咧，其實就可以將佢褪前一格嘅。咁我擘翻大個口啦。咁就將佢咧呢個金色呢個位咧，就褪翻落去，就等佢變翻完整一個位。咁樣呢個艾克斯凱撒就完成啦。咁就我覺得 OK 嘅，雖然佢個比例上面橫啲啦，咁但係咧佢勝在就都幾好扭嘅，因為佢各種關節都非常之齊備啦，轉腰擰轉頭踢腳呢啲動作咧都係冇問題嘅。咁就可動性嚟講咧，算係非常之高噶啦。咁但係唯一嘅缺點就係其實佢今次呢隻勇者凱撒咧係冇乜配件嘅，配件就係得一樣，就係呢把王者聖劍冇啦。咁變咗咧，佢亦都唔會有啲細嘅武器仔就俾細嘅呢啲艾克斯凱撒用啦。咁就所以佢就純粹係打拳腳交咁樣咯。就係咁樣啦。
好，我將佢變翻做架車先啊，快手咁咧，因為陣間都要佢，反正要大合體嘅時候咧，就變翻做個核心啦。啊，好，咁我變多次，將佢塊面變翻扁平啊，隻腳呢度咁樣收埋佢啦。啊，畫翻白色呢幅嘢出嚟。好，兩隻腳合埋咗先，扭翻正個姿勢。跟住咧，隻手呢度咧，睇下先啊，呢度係將佢放翻喺後邊啦。碌呢度，兩隻手嚇。咁我咧就會通常將個拳頭個背呢度咧就向翻外嘅，咁樣就好似好啲嘅。好，咁我呢度有個卡進啦。好，然之後最後就反翻成個車，最後冚埋側邊呢度。好，等我擺翻好啲先啊。好，等我睇下先，呢度應該要點樣？哦，呢度未卡落去。呢度應該有個位啊，隻腳呢度原來未拉直。好，好，暫時係咁先啦，因為對住個鏡頭未拉得好，咁我陣間先處理啦。跟住咧，我哋就睇埋呢個櫃啦。咁就個櫃咧，咁就頭先講過話佢仲有兩個模式啦。咁就其實嗰兩個模式咧就係好簡單嘅啫。首先咧就係呢個所謂嘅基地模式啦。咁基地模式咧，其實就即係將佢兩隻腳。我要將佢隻手變翻頭先咁樣先。你個手呢度應該係啦，呢度咁樣。好，另外一邊就一樣啦，咁樣。
係咁樣啦。好，咁佢其實咧變基地就好簡單啫，將兩隻手攤翻開啦，兩隻腳攤翻開，咁佢就係基地啦。簡單啲嚟講，就係咁樣。咁喺呢度就有側邊有個卡扣啦。咁樣，咁然之後咧，仲有咧就係佢呢兩塊板咧，咁樣發開佢，咁樣就咁乜武器都冇，就唔似一個基地噶嘛，係咪？咁其實咧佢就內藏咗一個武器喺度嘅，就係你首先咧就要將呢一個成個攞咗出嚟，咁啊有塊紅色嘅。接住喺呢個炮呢個裏邊就係咁樣嘅，有個窿吉住咗佢。咁樣之後咧，咁你要吉翻呢個炮喺度啦。咁可以自己調校角度啦。咁然之後咧，呢一塊紅色嘅冚咧，其實就可以冚落嚟呢度上高呢度嘅。另一邊都一樣啦。就係咁樣，有支炮啦，咁樣啦，然之後上高呢個級加翻落去咯。好，咁樣呢個就叫做基地模式啦。咁我首先呢度咧，我都係要整一整先啊。你俾少時間我。想睇下呢架車呢度可唔可以再接翻好啲先？得啦，終於入到去啦。好，變翻架車之後咧，咁你見到啦，下低呢度咧有兩個窿啦。咁其實就可以將佢咧擺埋落去個基地嘅前面呢度呢個窿嗰度嘅。咁就將架車擺咗落去啦。而呢一個擺落去嘅姿勢咧，亦都佢變成一個飛機嘅時候咧，都係咁樣做嘅啫。咁佢變飛機其實係做咗啲咩咧？好簡單，將兩對翼攤翻開，兩隻腳咧合翻埋，咁然之後咧呢度咧有個翼嘅反出嚟啦。咁你可以將呢兩個咧收翻埋去。咁然之後咧，最後咧就係呢塊板。唔好阻住啦。咁然之後咧，將隻條腰咧180度咁樣擰翻過嚟，再冚翻落去。然之後到最後咧，將架車都套翻落去頭先講嘅嗰一個位嗰度。好，擺翻隻翼，隻手咧就收埋佢啦。呢一個咧就係佢講嘅飛機形態啦。當然啦，你中意就可以將佢把劍咧就擺埋喺中間呢度咁樣咯。咁至於呢個飛機形態，大家覺得 O 唔 OK 咧，就真係見仁見智啦。就係咁樣啦。好，到最後咧，就既然都變到嚟呢個地方，你冇理由唔合
埋呢個機械人俾大家睇㗎。咁我首先就收翻埋佢支炮先啦。咁呢支炮當然啦，你變成機械人嘅形態嘅時候呢，亦都可以攞出嚟當武器用啦。反正佢咁少武器，咁我都唔係好有印象佢究竟以前有冇呢支炮嘅武器啦，我就唔係好記得啦。好，將架車攞翻落嚟先。嗱，我哋變凱撒之前呢，我就將架車變翻佢個核心形態先。咁個核心形態係點樣呢？其實就最主要係講佢對腳嘅。咁呢個腳呢度要點樣呢？首先將隻腳咧反翻開佢先。好，反翻開隻腳之後咧，其實咧我哋就要將隻腳咧咬上嚟嘅嚇。咁佢呢度咧有個另外個關節啦。咁如是者咧咁樣反，咁一路褪入去咯。咁佢呢個角度咧就其實係斜斜地少少咁樣嘅，大概咁樣啦。咁跟住呢個咧就向後反咁樣，係啦。咁然之後咧呢度咧呢塊冚咧就向上反，然之後佢呢個咧就可以作為一個 lock 咁樣咧，就將佢 lock 住喺呢度嘅。咁我落得佢好啲先嚇。咁同埋呢度咧，最好就盡量將佢沉低啲。好，咁就係咁樣啦嚇。其實就唔難整嘅，只不過我對住個鏡頭咧，有時個角度上面咧睇得唔係好清楚，咁先至好似好難。咁其實佢係可以好穩陣咁樣勾住佢嘅。大致上就係咁樣啦。呢個就係佢所講嘅嗰個核心形態啦。咁喺後面睇咧就係咁樣咯。咁你睇後邊咧就好過睇前面嘅，前面好似好多咧呢啲穿崩位咁樣。好，咁陣間咧就要用到呢個核心噶啦。咁我跟住咧就要變埋呢架凱撒。咁要點樣做咧？就其實佢個變形咧唔複雜嘅，但係有啲卡扣位咧就可能要花多啲時間先得嘅。咁我首先咧最簡單就係隻腳噶啦，隻腳呢度拉開咗之後咧，咁就你見到啦，佢就有個腳可以伸長佢，咁你慢慢轉咧，就可以轉多一格出嚟嘅。兩邊都係啦。好，轉完出嚟之後咧，咁呢度有個榫位啦，咁你可以拍翻實喺個筍位嗰度啦。然之後個鞋踭同埋個鞋面咧就係咁樣啦，兩邊都一樣啦。咁當然頭先掹咗出嚟嗰個類似一個機翼咁嘅位，你可以將佢拍翻埋啦。好，咁我轉一轉個鏡頭先啦，就係咁樣。好，跟住落嚟咧就係個背脊頭先咧因為變飛機嘅時候，我將佢前後倒轉咗啦，咁其實就要將佢調翻轉嘅。咁機械人都係呢一邊係正面嚟嘅。咁咪成套嘢就係咁樣。咁咧首先我哋就要將呢個冚咧拉起，咁你就會見到佢個樣喺呢度啦。咁呢度未完嘅，因為咧其實你可以成組。呢一個咧就向前反嘅，
連埋隻手連埋剩咁樣全部反落嚟嘅。咁點解要反落嚟咧？就係最主要呢一度咧有成組嘢咧，就係將佢兩隻手咧就轉翻一個啱嘅位，就將個膊頭喺個機裏邊咧就轉埋出嚟咁樣。好，就係咁樣啦。好，轉完之後咧，咁然之後咧就我哋睇翻前邊呢度啊。好，咁跟住咧，其實個頭就向前啦，然之後呢一幅咧就向下低咁樣反落去。咁個頭成組嘢就咁樣反好之後咧，跟住咧就要將個背包咧就有一截可以拉多一截出嚟，同埋將佢180度咁轉落過去。咁你見啦，後邊咧呢度就有個窿嘅，咁就係要嚟擺個核心入去啦。咁你其實就將佢成隻拍翻嚟，但係呢個咧看似最簡單嘅動作咧，其實亦都係最麻煩嘅動作嚟嘅。因為點解咧？呢一度咧，你拍落去嘅時候咧，就要將佢咧鎖翻實佢後邊呢度，而鎖實去呢個位咧，就係唔係咁容易鎖得到嘅。啊，我呢個相呢個都好難 show 得到俾大家睇係點樣。睇下先啊，我飲因為好阻住。係啦，咁呢度有一個位啦。點樣可以 show 得到清楚啲咧？就係佢哋翼又大啦，咁阻住咯。咁樣撥落嚟睇下有冇啲先啊！佢呢度咧有個咁樣嘅卡扣要嚟卡住落嚟呢條橫梁呢度嘅。咁但係你又唔可以咁樣將佢側邊褪入去喎，你一定要咧褪咗埋去咧，跟住咧將佢大力，真係要大力拍實佢嘅。咁我睇下我夠唔夠力喺對住個鏡頭面前拍得實佢先。今次咁係一定拍得實嘅，但係對住個鏡頭得唔得咧？咁就要試下啦。因為你拍唔實咧，佢隻手呢度咧就會鬆出嚟嘅，咁就會比較麻煩。試下先啊！係都係爭少少，我唔試啦。咁我而家暫時係咁先啦。咁就一邊得咗，得啦，終於鎖實咗，比較花力氣咁，但係終於都相實咗啦。咁就呢個膊頭呢個唔關事嘅，今次嘅變形呢係影響唔到呢個膊頭呢個位嘅，所以呢大家可以唔需要理佢住嘅。我相信呢一個呢係設計俾將來呢同呢個神龍戰機合體嘅時候先至用嘅啫。好啦，合晒之後呢，最後一樣嘢呢就係見唔見到佢而家呢個獅子頭呢凹鬼咗落去，咁呢其實就係最主要呢，就係要靠呢個核心啊，
呢個核心塞落去咧嘅時候咧，佢又唔係正面咁塞落去嘅喎，係要打斜少少一個角度咁樣，就係咁樣。咁呢個位咁樣塞落去。而喺塞落去嘅時候咧，你中意嘅話咧，其實你可以利用咧後邊呢個背包幫一幫你嘅，咁樣啦。咁你見到塞咗落去之後咧，睇下先啊，我睇下有冇角度可以同時影得到。大家見到我好似好難塞咁樣嘛，其實係唔關事嘅，只要你嗰個架車做得好啦，咁其實係唔難塞落去嘅，只係而家我要對住個鏡頭咧，就係有啲棘啊！我揾唔到個位，等陣啊，應該係我架車咧未接得夠好。係啦，嗱，咁樣接呢個位咧就比較實淨啲啦，喺呢度要接到咁實先得嘅。好，跟住我咧再試多次就係呢度啦。嗱，喺插落去嘅時候咧，佢就會推到嗰個獅子頭咧喺前面出嚟啦。咁你聽到咔一聲咧，咁就插實咗啦。咁然之後咧，你就可以咧閂得到呢個門，最後就冚埋個蓋，整翻對翼。咁呢個勇者凱撒最後仲有隻手。咁嘅手呢度咧，頭先其實就遞前咗一格啦。咁其實係可以轉翻去後邊嘅。佢後邊呢度咧，仲有個卡順位咧，就卡落去嘅。咁跟住你可以反翻個拳頭出嚟啦。另一邊呢手都一樣啦。跟住拉翻個拳頭出嚟啦。好，哇！唔好意思啊，有啲拗教，但係總言之，呢個勇者凱撒終於變形完成啦。咁我哋再掃相俾大家睇下。好，基本上咧，成個變形咧就係咁樣啦。咁佢就頭先啦，lift咗落去個獅子頭咧，佢就會即係彈翻開啦。咁就成隻嘅姿勢咧，大概係咁樣啦。咁我想講嘅咧就係其實佢改變咗個變形啦。咁佢個最大嘅好處咧，而家個核心咁樣塞落去咧，其實我覺得 OK 嘅，都幾合理嘅。因為佢唔使好似前面咁大自然咁樣撐開咧，咁佢就會妨礙咗佢。而家咧佢嘅手腳就當然就靈活好多啦。所以咧今次呢隻勇者凱撒咧，佢嘅關節嘅活動能力咧都幾高嘅，幾好扭嘅嗱。例如手啦，手可以做到對接啦，佢亦都咧有個 join 可以向前反啦。咁亦都可以將呢個獅子毛咧再反前啲，令到佢干涉少啲啦。
咁頭亦都可以隨意，如果你唔夠嘅話咧，亦都仲可以拉出一截嘅，令到佢可以臥高啲啦。咁就另外就腰，除咗轉腰之外咧，佢亦都做咗一個屈曲俾你嘅，咁樣屈曲嘅幅度都幾大嘅。腳啦，亦都係好長啦，同埋亦都可以接得到去一個咁大嘅幅度啦。另外就當然仲有接地啦。咁整體嚟講呢，係算係幾好扭嘅，就係咁啦。唯一呢，就係都係嗰句啦，武器淨係得一把劍嘅，而佢嘅手呢，亦都係冇任何造型手嘅，淨係一隻普通揸劍嘅拳頭，就係咁樣，冇其他嘢噶啦，就係咁樣啦。唔知大家對呢隻勇者凱撒嘅感覺又覺得點樣呢？咁我頭先講過啦，咁佢係全膠，唔知係咪挑戰對合體啦？咁我攞隻對合體嘅另一隻凱撒嚟同佢擺埋一齊，大家可以睇下大家有冇分別啦。凱撒大帝、勇者凱撒，兩隻都係凱撒喺面前，咁就個形式就係咁樣啦。咁幾好啊！咁今年同其實由上年開始咧，陸陸續續都有好多勇者系嘅玩具推出啦。而之後咧，亦都會有今年咧，亦都應該仲有多幾隻唔同類別嘅勇者啦。咁例如勇者警察，好似呢個 Action Toys 有隻勇者警察啦。咁另外 Postpass 就即係開訂咗佢嘅超龍神啦。咁就仲有 SMP 就準備推出黃金勇者等等啦。咁就如果喜歡勇者系列嘅話呢，其實都大家可以繼續留意呢一個系列嘅最新發展究竟係點樣啦。好，今日嘅介紹暫時嚟到呢度，多謝大家收睇，下次再見，拜拜。